早晨，我是 Venus， 今天天气都好好啊。想每日都过得丰盛，就要好好装备自己啦。生活快人一步，华盛通 EDDA 入金24小时随叫随到。想把握每个机会，梗系要有好帮手啦。PC 手机随时随地睇串流报价，接收所有资讯。而家睇片都可以学投资噶，要 keep 住进修啊嘛。一个 app 满足唔同落单需求 ，set 好条件，成果就轻松到手啦。有好嘢，梗系要同朋友一起分享啦。独食难肥啊嘛，嚟华盛社区同大家一起倾下偈，问多啲，识多啲。美满每个完美嘅晚上，一个账户一种货币，跨市场交易，想入咩股即刻买入。你仲等咩啊？生活从此华盛。好，各位早晨，欢迎收睇今朝早嘅港股开市拖，有 James 上嚟嘅星期一啊，我哋 James 早晨啦。Hello 爸 ，Hello 大家好。咁我哋同华盛呢边嘅观众讲个早晨嘅 ，Invest Talk 观众都早晨，记得你要订阅啊 Invest Talk 啦，同埋华盛嘅 YouTube 频道啦吓，睇多啲即系华盛嘅app 啦吓。如果你哋睇紧 app 又好 ，YouTube 又好，想有嘢想请教 James 啊，或者想同我哋分享一下你嘅投资嘅即系心得啦，或者你嘅苦水咧，都可以喺个留言区度讲低你嘅问题啊，或者你嘅意见啊，或者就咁讲声早晨，讲声 hi 咧，都系我哋都。好開心嘅，因為咧個市咧又再跌過啦，即係佢陰跌又好，狂跌又好，都係一個咧跌嘅方向，即係升咧就唔即升好少，即係升半日，咁又倒跌翻落嚟，咁啊唔止香港嘅，我哋見到咧內地股市都係好差啦嚇，咁啊另外仲有啲人民幣又好差啦，嗱今個星期咧有好多焦點，譬如話有美國啦，仲有其他央行咧都係一個議息嘅議息週嚇，等緊個議息嘅情況嚇，咁啊日本今日係假期休市嘅，另外仲有就係英國咧今晚咧都係因為國葬啦嚇，所以都係休市嘅，咁好啦，我哋就講翻個香港啦，咁個港股咧其實一路。今年以來你和 Dennis 都是給我們的訊息都是、就是、要、做多一些、就是、可能、正持倉是一個低的正持倉、或者是做多一些對沖的好或者減低那個拿著貨的、就是、都好但是個方向都是、減低的正持倉的那麼一路去到現在9月都還是這樣、就是、好像沒什麼肉食那麼現在是不是仍然維持著這種的、就是、策略呢是 我們其實6月份那時候叫大家搏一搏港股的嘛那時候是有少許期望的因為見到個、信用密搏個數據啊，或者係啲社融總量個數據啊，銀行借貸個數據都係上咗去嘅。咁但係點知去到七月份嗰陣時候，就真係覺得哇，件事好似沒完沒了咁樣，即係見到個防控嘅措施，七月、八月、九月其實到而家一路都係有唔同嘅地方有比較嚴格嘅防控措施出台啦。咁如果去睇翻七月份個工業生產總值，同埋去睇翻個七月份嗰個信用密搏就。都是見到是差得幾交關下個借貸的情況信用市場差得幾交關跟六月份比上次其實都跟大家分享過的七月份那個、企業的借貸就差不多是六月份的1%即是 1/8 多少少這樣這個就真的我們覺得、即之前所期望的一些比較好的徵兆好像在之後越來越多的城市加入了這個防控的行列之中就開始、即我們那種憧憬就開始慢慢淡化了咁去到而家呢個地步，同樣地都係即係大家都 feel 到發生咩事㗎啦，即係好友就完全唔入場㗎啦。我你要沽謀有得你沽，咁啲淡友咧開頭都有少少驚嘅，開頭都係諗住，如果係譬如話上上個星期五嘅時候，或者係再上個星期一嘅時候，曾經出嚟想要喺低位嗰度去做個 short covering， 因為佢高位沽咗嘛，佢要真係要獲利嘅時候，要喺底位喺低位嗰度買翻，佢啲成單deal先至完㗎嘛，呢啲沽空嘅做法。咁佢哋即係你見到佢試圖曾經想喺低位做個 short covering，
咁就夾一夾個市夾上去，一日半日唔夠，好似朋友講咁樣懟翻落嚟，跟住越懟嘅時候，啲淡友都開始聞到味啦。哇！原來啲好友完全唔想參與嘅喎。即係跌到咁多嘅時候，你即係我諗大家投資者個心態都係一樣啦。我一係就已經完全 liquidate 咗，一係就部分 liquidate 咗。喺個市場入邊嘅持倉咧，就對我不痛不癢。咁你要懟，你 keep 住懟落去。我淨係睇一睇嘅啫，即係喺場邊做一種坐壁上觀嘅嗰種心態。咁淡友話：原來你唔參與，咁我不如沽多陣啦。我再沽低少少，我升食股都好啊。咁所以你就見到個市就慢慢慢慢咁樣磨落去咯。所以之前我哋一路都係覺得就係個港股呢邊。你話佢有好強嘅一個上升同埋下降嘅動力都係冇，只不過而家淡友唔參誒好友唔參與咧，淡友主導個市場咧，所有嘅整數嘅關鍵位置、技術嘅關鍵位置，或者係年內或者係一個月內嘅低位咧，其實都已經冇乜太大意義啦，一定會慢慢慢慢落磨落去嘅，冇即係點講無險可守啊，因為冇人同你去逐一到去肉長城去同你同班淡友去死過，因為大家都知道個大嘅方向好似係炒唔起嘅。咁所以喺呢一種心態底下，我諗即係大家都要捱一捱㗎啦。即係之前我哋曾經見到有唔同嘅位置，筆水都會入嚟去買貨。咁呢啲位置係不斷去下調嘅。即係之前可能係18,600啊，再之前可能好少少嘅情況19,600啊。咁而家就已經去到18,500附近啊左右嘅位置，你都見唔到筆水有好強嘅一個參與嘅一個意欲。咁我諗呢個態勢都點都要持續到去10月中打後啦，即係我哋見到有一啲比較大嘅政治不確定性可以去除咗之後，應該會有一個再明顯少少嘅方向。咁呢個方向我就唔知係好定係唔好，但係暫時嚟睇個政治不確定性中間出現一啲劇情反轉啦，出現一啲 plot twist 嘅呢個可能性就唔係話特別大。無險可守，即係我哋咧見到三月個低位18,235咧，都唔係咩。而家爭300點啫喎，磨一磨就到噶啦喎，磨一兩日就到噶啦喎。我又唔覺得係好緊要嘅一件事啦，因為大家可能都唔係望住呢一個年內嘅低點去做操作啦。真係掂到嗰個位嘅時候，你係咪真係話我全副身家攞落去？我而家就係去買起佢先。我覺得佢應該升噶啦，我而家去搏先。就算去到嗰個位，好多人就諗等緊呢樣嘢喎。我覺得真係未必夠膽去搏喎。就算去到18,200呢啲位置。即是話穿咗18,200，如果因為咧好多人咧喺度等緊，喂穿喎、穿喎，咁咪冚世界一齊等緊啦！真係穿嗰日，我估好多人會搏落去喎。但係你覺得？我估會有啲淡友會食股嘅，即係買一買啦，買起可能有夾嘅幾百點上去。咁但係個問題就係有乜嘢原因會令到你係而家呢個時刻走去同佢搏先？你覺得個贏面大唔大？個風險回報高唔高先？我就覺得真係未必啦。即係我哋而家淨係講話成個港股冇乜太大嘅下行風險，因為所有嘅負面新聞，我諗都已經反映喺港股身上，唔理佢係咪關港股嘅事。即係你見到美國嗰邊個鷹派啦，歐洲能源危機啊，哦而家可能吉魯吉而家。塞拜疆那邊又開始打仗啊，或者油價油組又在扭計啊，咁所有呢啲嘢全部都會在港股身上反映嘅，即係而家全世界最不缺的就是啲負面新聞。咁但係反映完之後咧，我哋覺得已經 fully price 先嘅啦，即係你叫佢再下降，你用啲乜嘢理由去再推喐佢先？即係我又唔覺得話而家突然之間會爆一單好勁嘅嘢出嚟，令到我哋覺得哇真係要再沽一沽喎。咁但係如果唔係負面的話，你好的方面又有什麼呢？即我們看到個房地產，我想這個是困擾著整個市場幾個月的一個事件，它現在是不是有好轉呢？哦，你看到沒錯，各地是放鬆了它的價格下行的那個限制，那些大城市的一手樓好像都不是差得那麼緊要，但我們看到二手樓的交收和二手樓的成交價，其實一線城市已經守不住了。就是六月份那時候都還有一點期望，覺得可能是一個大城市的樓市的小陽春，可能是這樣，是這樣一彈一彈，去到八月份看回條數已經知道這個小陽春又是沒有了，又是在個底部在那裡磨。還有我都是始終覺得現在內地樓市的個問題呢，不是說政策層面可以改到，因為如果政策層面可以幫到的話，之前出那麼多限購的政策，你都見到其實可以即是樓價要升它就升的了。即是政策我覺得是指導作用，或者是有一點 nudging 去某一個方向的一個作用，但是當整個基本盤基本面開始有變化的時候，你想靠政策這個比較宏觀的手段去將個基本面去調整回，我覺得就難一點。政策在現在唯一可以做到的事，我覺得是將它整個，譬如說你
mortgage 嗰個系統啊，或者 mortgage 有三方參與，有 custodian 有 beneficiary， 同埋都有個 trustee， 三方參與嘅呢一個架構去搭建咗出嚟，同埋問責嘅嗰個細節再清晰啲。咁呢樣嘢可能會令到啲買家個信心仲強少少。咁如果唔係用呢一個層面去發力，齋係用限購去取消限購，取消個價格下限呢一啲即係價格指導嘅一啲方法去做咧，我始終覺得對內房嗰個幫助就唔係話特別大嘅。咁當然都有一啲內房係好鬼勁嘅嘛，譬如話3900呢一啲，哇，真係唔知喎，我真係哇無啦啦又創新高喎、啊。之前咧就一二三勁嘅，係。咁解釋到啊，因為佢係紅籌啊嘛，係咪先？咁但係3900咩事啊？我真係唔知。佢又會發債，佢亦都係即係佢係可能未必係踩到啲咩紅線嘅。係。但係從來冇聽過佢勁咯。係咯，呢個所以我諗內房嗰邊可以啊嘛。我唔知啦，咁呢啲我就唔知啦。但係佢都勁到有一排㗎啦，我就唔會去喺而家呢個時候去搏啲內房啦，因為之前。我想八月中、八月尾呢兩個星期的時間，你見到啲內房債咧，尤其是一啲資產負債表算是勁、現金算是多的一些大型的民企內房咧，佢哋啲債其實有升過嘅。咁升咗兩個禮拜咧，喺嗰陣時喺股價上邊完全冇反應。咁去到九月啦，我哋先見到，九月頭嗰兩個禮拜嘅時候，好似啲內房開始夾一夾。咁我諗係部分反映咗嗰啲嘅原因，同埋你都見到有一啲。攞內房債作為一個主要組成部分的一些高息的債券基金呢，中國債券基金呢，其實都是在同期八月中到八月尾的這兩個星期之中慢慢升上去，跟住逐了一個圓頂。但 是在九月份的時候，這些債券的價格又是下跌的，我就始終不是覺得他們上升是有什麼好令人覺得意外的消息，我哋唔知，咁佢哋知，咁佢哋炒上，咁因為都兩個星期啦，都而家除咗一啲政策層面限購或者係定價方面嘅政策，我哋都未見到有啲咩太好嘅消息出到嚟，咁所以都係我自己都係覺得唔係好抵過，即係個風險好似。即係我有少少蒙在鼓裏嗰個風險咯，係啦。不過嗱，今朝早咧都係回翻啲嘅1%到嘅跌幅啦。咁另外一隻內房都叫做好強嘅，係只越秀啦，都係一路咧枕住喺度破緊頂㗎，即係好奇怪。咁之前即係啲人喺度解釋，即係越秀話曬都係紅籌啊，但佢又零舍勁嘅嗱，即係大家都係紅籌啦，係咪？咁就中國海外咧就係都係叫唔係太差，但係佢係一個。頂低過一個頂啦，另外1109啦嚇，咁啊都係一個頂低過一個頂，不過都已經唔算差啦。我哋睇支2007嗰啲咧，真係好恐怖啦，又跌翻2.8%啦。咁有啲人咧又解釋咧，嗱，我哋就香港唔關我哋事嘅，我哋都要反映嗰啲負面因素啦，關我哋事更加要反映啦。嗱，內地股市又麻麻地啦，上個星期我哋睇創業板指數跌成7.幾%，另外仲有人民幣破咗7啦。咁呢一兩個因素係咪都係即係踩多腳咧，令到你係更加對個港股係冇咩即係觀望咧？咁嗱，你就逼上觀係完全唔入市啊，定係點樣咧？基本上冇乜點入，即係我講過我哋啲客户嘅，或者唔係客户，一啲老前輩嘅一啲趣聞俾大家聽啦。即係我都會同啲人一齊出去見下人噶嘛。咁有啲係行內人，有啲係大客。咁啲行內嘅前輩就問我哋，梗係問我哋個基金今年至今表現成點啦。咁我哋話：，我哋都打到和，我覺得已經好勁噶啦。跟住老前輩話：，我今年賺100%啊！我話即係點玩啊？佢話佢由頭梳到尾咯，係咁梳啦。咁當然呢、這個即係、就是、個人投資者同我哋基金嘅做法就冇可能係複製噶嘛。即係、就是、你個人你想自己筆錢點喐都得，你100% short interest 都得。咁但係我哋基金嚟講，我哋有個 mandate 噶嘛，我哋都有個 PPM 要跟，有一個 risk committee 要跟。咁冇可能話將所有嘅投資全部擺落去 short interest 嗰度噶嘛？啲 hedge fund 都有啲 hedge fund 會啦，但係我哋未必咯，係啦。咁所以我諗港股呢一方面嘅態度，其實大家都係有仲喺度嘅，仲玩緊港股嘅，可能就玩 short 嗰個興趣比較大啲，可以認叻啦。都唔係一個，有兩個咁樣同我講。仲要係老前輩，即係佢年紀會大過你噶咯喎。係大過，都咁大膽，佢真係好大膽喎。我唔知佢玩幾多啦，但係即係佢同我講就係佢有 show 俾我睇啦。哦，喺呢個位沽，喺呢個位食。在這個位沽，在這個位食，哇，佩服。我不知道啦，但是人家如果 keep 住有玩的，我想主要都是做淡比較多。那如果說人民幣那裡呢，就我覺得個影響未必那麼大，因為其實
而家破咗七啦，去7.1，即係去唔去到7.2就另計。7.1我諗點都要點一點㗎啦。咁但係你見到人行唔係話好出手嘅，即係近排我哋見到嘅唯一嘅人行出手嘅動作咧，就係將個外匯存款準備金率去下降。咁呢個第一個係比較間接啦，第二個釋放嘅流動性就100多億美金，真係唔算多啦。你匯市入邊幾日已經搞掂，一兩日已經搞掂咗㗎啦。咁佢出一招，佢自己應該都知道，由2014年以嚟到而家，出咗差唔多五次、六次啦，加埋今次，咁其實冇乜效果嘅。佢之前嗰四次就係加，加嘅意思梗係就係想個人仔升值都冇咁快啦。咁但係每一次加咧，你可以睇翻由匯改之後咧 ，keep 住人仔都係升嘅，即係佢都阻唔到人仔個升勢。跟住去到今年啦，兩次去，一次係4月，一次係今個月去減，減完之後咧，其實個人仔短時間之內可能會有一啲升勢，但係之後都係要退翻落去。所以我諗人行佢自己非常清楚。去調整外匯存款準備金呢一條路咧，其實唔係一個非常之有效嘅一個貨幣調節嘅工具。咁對佢哋嚟講，佢哋只不過係做出一個姿態，即係話俾你知，我都知人仔可能都係要插噶啦，都係可能要穿七噶啦。咁但係我唔想佢穿得咁快，係咁嘅啫。咁如果佢真正需要想喐手嘅時候，佢可以動用嘅工具實在真係太多啦。即係佢可以調節另外一個叫做遠期兑匯嘅一個遠期受匯嘅一個風險準備金，佢亦都可以調節嗰個好出名嘅逆周期調節因子，佢亦都可以去主動地去沽美債，佢亦都可以主動地去將佢自己宏觀嘅嗰個資金出入嗰個流程收得更加緊。咁多嘢佢冇做，但係佢淨係去做一個指向性、姿態性嘅一個動作，咁即係代表住我諗睇翻上個月個 PPI 咧，PPI 同埋 PMI 都見得比較清楚啦，就係、是出口其實而家佔比反而多咗啊嘛，即係我諗佢係想都 keep 住人仔係一個比較低少少嘅一個區間，令到出口嗰邊咧可以。維持住頂住成個經濟嘅一個增速咁，所以我就喺淨係佢下跌呢一 part 我就唔係話特別驚，咁但係如果你話佢個衍生出嚟嗰個意義，如果都係假設就即係7.1呢個係一個底線，或者係7.2呢個係一個底線，而家未試到啊，而家唔知人行個底線喺邊度，但係試到嘅就係佢哋覺得用出口去保住成個經濟，保就業穩經濟呢一個需求其實係大過佢外幣嘅外部嘅一個貨幣嘅一個平衡嘅。咁、那個問題就係、是、如果佢真係唔想佢變得太快嘅時候，佢都要意識到一樣嘢就係、是。今次造成人仔跌咁多嘅主要原因係咩呢？咁當然你可以攞佢同其他嘅一啲非美貨幣去比，你話人仔下跌嘅速度其實冇其他非美貨幣咁勁嘅喎。咁但係呢個唔係一個 level playground 嚟㗎嘛，即係大家要記得人仔其實算係即係至少係部分 fixing 嘅一個貨幣嚟㗎嘛，你冇得咁樣比㗎嘛，咁但係。主要的人仔跌的原因就是美金升，美金升的原因和人仔跌的原因，如果你拿回個 rate differential 去解釋就非常之合理了，因為美元那邊要不斷去加息，人仔這邊其實是一個放鬆的貨幣政策，其實是不斷去減緊啲咁嘅息，前兩天的大型的儲備、大型的銀行都是要降回啲存款息，如果是這樣的話，即代表著人行他如果不想人仔再堆得那麼急，佢就要喺未來去制定一啲佢內部嘅貨幣政策嘅時候咧，尤其係息口相關嘅貨幣政策嘅時候咧，可能會緊湊啲，就唔會話之前咁樣我有 PR 5年期一次過減25個點子，一次過50個點子，咁樣減落去咧，我諗個 rate differential 越拉越大嘅時候咧，個人仔跌嘅速度就會越急。咁所以人行我覺得佢而家就係都係好似頭先咁講啦，佢制定貨幣政策嘅時候開始就會比較小心啲啦，就真係比較我哋少可能會再少啲去見到佢啲關鍵利率同埋啲 triple R 呢啲息口會調低得幾多，咁呢個可能對個市場又係唔係一個好好嘅事嚟嘅，因為我憧憬唔到啦一樣嘢。係咯，即係如果你放多啲水，咁市場梗係開心㗎啦。咁而家你放水嘅時候，你要就住喎，辣住辣住嘅時候，咁市場又覺得好似都係冇乜料到，咁可能又係對市場個上升嘅空間係又係 set 咗個頂喺度。係啊，驚啊嗱，因為咧可能嚟緊個差距會仲大，因為美國今日。今個星期有可能會再加息0.75又好1又好啦，咁呢個息
的即中美息差擴大呢，如果再惡化一些情況呢，會不會甚至乎擔心那個那些叫什麼資金外流啊，會不會啊？那些你揸人仔，我不知道你怎麼定義資金外流了。那你首先你個人又好，商戶又好，你要出境其實難的嘛，你外管那裡要批的嘛，我就算你有一個國資委的平台你可以出境，那外管那邊批的時間都是要兩至三個月的，不會有那麼快的。那你普通人想出境 你真的很難、現在就算你未到那50萬美金、五萬美金的限額你都很難的了。那 OK， 如果不說這件事，你說其他投資產品的資金外流已經流緊了、即如果我們去看個債券通，那北向即是南向的資金流去香港這個離岸平台去買外資債的那個資金，前兩天又是創了紀錄的。即大家都知道，如果你是買中國國債和你買美金債，現在的收益率是不平衡的嘛。那我就算我承受一些兌換上面的成本，我過到來香港這邊去買一些美債，那其實我都還有得賺。這些算不算資金外流啊？這些不算，因為你債券通其實即怎麼說，你始終都是有一個 custodian 幫你 hold 住嘛。這些資金你有少少像個 total return swap 那種，即資金其實沒有出到境的，只不過這邊幫你買賣的。但是個投資的傾向就已經很清楚的了。所以呢這個我們要再觀望一下，即是個息差會不會令到人民幣個貶值壓力會進一步擴大啦、而內地呢亦都是少了一個招數呢，是可以幫手即是扶持的經濟，因為你不可以再利用人，不可以利用人仔貶值去到刺激出口，是沒用啊，是不是？會不會啊？有用，現在他不是就在做這件事嗎？但是他即是我說他又因為他要小心人仔不要跌得太快，所以他接下來去用貨幣政策推一些寬鬆貨幣政策的時候，他就要開始比較謹慎了，是的，所以又不可以太過期望呢會用減息這一招，最起碼最直接，其實他都沒什麼怎麼用的了。你說他很直接減息，現在很少很少、你最多是減過、所謂用來、做按揭那隻，即是不是 LPR 五年，那都不是成日用啫，仲有今年有冇兩次、三次？有。咁都唔係話即係好，而對於樓市亦都冇咩作用啊！真係。係呢、這個真係冇咩起色。好嗱，James 你飲啖水先，我見你起曬痰。我哋睇下咧，個港股而家開始即係半個鐘之後嘅表現又點啦？都係跌百零點啦，嚇，跌159點嘅，咁啊18,600點啦。標呢個科技指數咧係領跌嘅，跌超過2%噶啦。咁啊，因為騰訊跌咗1%啦，盈富基金咧上個禮拜五咧有北水咧流入嘅，咁佢就快都可以有用人民幣係計價啦嚇。不過我就應該而家唔會對人民幣走去買盈富基金係嘛？呢個真係有啲要諗先。咁啊，盈富基金咧，今朝早咧都因為個市跌咧，佢都係偏軟嘅。阿里巴巴跌咗2.8%啦，其中一隻咧拖低科指啦，同恆指嘅動力啦。咁啊，美團跌1.8%啦，恒生中國企業 ETF 咧跌咗1.1%。藥明跌了成 4.5%， 好慘喎，穿了50元啦。京東跌2%，康師傅咧係靠穩喎，咦勁喎，只逆市靠穩啊，升了0.4%。友邦跌少少啦，跌了5仙。哇！只百勝搞咩咧？跌成4%嚇。咁啊，快手咧上個禮拜咧已經係有北水咧係淨沽出比較多噶啦嚇。咁啊，今朝早再跌咗3.4%嘅，去到55元嘅水平啦。網易跌2.7%，比亞迪咧喂都 OK 喎嚇，即係叫逆市唔使跌喎。理想跌得多啦，跌咗4.4% 嘅。港交所咧上個星期已經係破曬位嘅啦，穿曬低位。即係應該大嘅藍籌股嚟講，佢都算係衰啊！咁啊嗱，今朝早咧就再跌到一年以嚟嘅低位289元啦。我哋望一望咧，除咗佢之外咧，仲有啲咩跌到一年以嚟嘅低位先？等我睇下先嗱，52周新高咧都有啲嘅喎。我哋睇咗呢版先，開心一下先啦，開心幾秒。新秀麗咧破頂，廈門港務破頂，東瀛又破頂，勁喎！可以去下日本旅行。咁有啲咩破底嘅咧？應該有排數噶啦嚇，應該有幾十隻。我哋睇下有幾多隻嗱，以 E10 咧嘅標準咧。就超過100隻，咁啊嗱，有啲乜嘢係港交所啦、旭輝啦，咁啊旭輝上個星期都彈過一轉啊，跌咗8%破底嘅，小鵬創咗香港掛牌以嚟嘅新低啦，跌咗4%，商湯亦都係啦，啊掛牌以嚟嘅低位跌咗5%，咁啊呢只 ASM 太平洋啊跌咗6%，海豐真係慘啊，一年低位啊跌咗3.幾%，啲最近啲航運股都好差。呢、這個瑞星係嘛？夾過一日好啦，夾過一日就係啦。咁啊，瑞星跌咗3%，華虹跌咗1.6%，唉，真係數落去好灰，好鬼灰。
但係康龍化成啦，都係一年以嚟低位啦嚇、連啲即係中廣核啊、福萊特啊，之前即係炒到好高嘅一啲綠色嘅能源股都係低嘅嚇。喂、啊，反而呢個東方教育唔關心東方事嘅喎，呢只啊呢只唔係嘅喎。維亞生物啦破底啦、啊、光大系兩隻都是破底下、啊、人仔我哋講咗啦，咁美股啦，嗱咁問翻阿 James 啦，咁你估今個星期美國啊，即係嗰個加息嗰個幅度啦嚇，同、埋對於嗰個美股嘅影響？75點啦，我覺得應該、應該都冇乜點走噶啦，因為你都見唔到 Fed 個靈媒出嚟講嘢啊嘛，跟住。佢有個靈媒，即係我哋叫佢靈媒，因為佢係佢上次五月份嗰陣時加75個點子，就係 Fed 入咗個靜默期之後，佢喺華爾街日報出啊嘛，跟住話會加息，可能會加75。哦，係咪呢啲嘢叫靈媒啊？原來我叫佢靈媒啦，因為靜默期 supposedly 係唔出得聲噶嘛，咁但係 Fed 應該嗰次見到個 U Michigan 嗰個五年嘅通脹預期飆得太勁，咁就決定加75個點子，就係、通過佢去講啦。是啊、哦，那條友的名字很難讀的，我不識點讀，他是美國人來的，他現在都沒什麼說話，那所以我想75個點子就緊了、再看看其他的就業數據、再看看一些、就是、上個星期三、四、五公布的所有數據呢，你 get 到個 feel 呢，就是不過不失，即係又未係差到令到 Fed 可以即刻就去 pivot， 就係由去加息變到去加少啲或者去減，又未好到咧令到 Fed 可以即刻要決定去加100個點子。咁、所以我諗75個點子嘅機會率係非常之大嘅，去到而家呢一步。咁但係呢度就要講翻你話哇，美股係咁懟係咁懟，點解咧？咁都係要講一講佢個風流同埋折墮嘅一個辯證嘅關係。風流同折墮係啦，因為佢再之前嗰個禮拜其實升得好勁噶嘛，即係唔係上個禮拜，再之前嗰個禮拜，咁一路升到上個禮拜二嘅時候就開始懟啦。咁再之前嗰個禮拜升上去嗰個邏輯，我覺得係非常之混亂嘅，因為你一方面睇到股市喺度升，另外一方面你就睇到個 terminal rate 嘅 expectation 咧，即係我預計，即係用個短期利率所計算出嚟嘅市場預計2022年尾12月個息口去到冰度嘅嗰個 expectation keep 住又係升。咁你同埋同時間股市夾嗰啲係咩咧？係啲高息股，係啲息口敏感股，係啲高增長股。咁、那個邏輯喺冰度就已經係好混亂㗎啦。因為如果你個 rate hike expectation 係咁升嘅時候，理論上嚟講，呢啲息口敏感股或者係高增長股，佢係要懟嘅。唔懟不得止，佢仲要夾，夾咗成個星期嘅同時咧，你再去睇，原來個 put to call 個 ratio， 即係啲睇跌嘅期權同埋睇升期權嗰個 ratio 咧，係突然之間又差唔多係變咗1:1。之前咧 put 係好少嘅，差唔多係0.8:1對 call。咁突然即係個市升翻上去，啲人都係咁買 put。同時間你都見到個 VVIX 同埋 VIX 都係升嘅。咁所以好多個徵兆其實係有啲矛盾嘅。咁我就覺得啲人係博大霧咯，想去博一博個 CPI 個數據咧，係真係好似市場所預計得跌得咁多。咁一去到星期二公布咗個數據出到嚟，哇！即刻散水。咁但係講真個數據，其實不是那麼差啫，即係個 nominal 其實都是跌的嘛，係 core 如果按月的話是升了，咁但係就是因為呢一個數據就令到所有的一啲 trend following 嘅嗰啲基金咧已經失曬魂㗎啦。但起碼佢冇再升過之前的高位先啦，我覺得都是一個咁樣，你唔會突然之間跌好多，你一個圓頂啫。係啊，咁圓頂係要持續一段時間噶嘛。但係就係呢一個，你都覺得唔係好差嘅數據，就可以令到打散曬成個美股個市場。我諗打散嘅都仲唔係淨係股啊，即係打散基本上所有嘅風險資產。因為我哋上個星期見到嘅 Bitcoin 嗰啲都好差。咁 Ethereum 有佢自己原因啦，呢個原因你都冇講係好定壞。咁你睇其他嘅，就算工業金屬啊、油啊、天然氣啊，全部都係對噶嘛。天然氣而家係好飄忽，這個有時間我哋再講。咁但係你上個星期除咗嗰個突然之間打落嚟嘅呢一棍，話俾你知，原來個 CPI 嘅數據唔係市場所預計得咁樂觀，咁就令到頭先講嘅啲 trend following 基金，譬如話啲 CTA 嘅基金啊，譬如話啲 risk parity 嘅，譬如話啲。
啲volatility control 啊，呢一啲基金完全懵曬啦，因為佢哋其實係要一個明顯嘅 trend， 佢先可以走去吹，跟住嗰個 trend 去吹。咁但係美股又係喺上個星期二嘅時候將個 trend 完全反轉，星期二都還好，佢都仲可以跟沽，因為嗰陣時係好嚴重嘅一個負加碼嘅區間。咁呢一個喺負加碼區間，我喺市場上面佢主要係跟沽，跟住跟追追升呢一啲動作就比較合理少少。但係去到星期三四嘅時候，你睇下美股嗰邊呢一扎嘅基金就仲拗頭，因為佢哋已經唔知係點樣個 trend 究竟喺邊度啦。你上個星期除咗星期五、星期三四呢兩日，其實係冇乜 trend 嘅。咁可能係連頭嗰陣時夾一夾短倉，一夾夾唔掂，即刻懟翻落嚟之餘咧，跟住全日個波幅就比較細啲。咁對佢哋嚟講都係比較傷少少嘅。我自己本身睇就覺得都係跌多咗啲啦，同埋上個星期五四無日啊嘛，咁四無日有差唔多成30,000亿美金嘅 option 要等住佢結算，咁所以等嗰一轉過咗之後，今個星期翻嚟，我覺得會稍微好少少嘅。好少少即係咩啊？即係唔會話真係差得咁緊要啦。即係我覺得升翻啲，希望啦，希望佢可以升翻啲啦。即係而家如果你去砌幅圖咧，就驚嘅。你砌 Nasdaq 又好，你砌個標普500又好，你將2008年嗰陣時個圖咧。砌到去而家今年至今嘅 Nasdaq 或者 S&P 500嘅走勢上面，你會見到非常之接近嘅，即係啲細嘅波幅唔計嘅話，大形態都幾似。嗰年係點㗎咁？2008年咪一路去跌到去2009年4月咯。即係如果我哋用今年計嘅話，就要差唔多跌到去出年6月，差唔多5、6月嗰陣時見底。但係當然啦，我對砌圖呢樣嘢，我覺得一個即係有點講啊，個娛樂性係多過資訊性嘅，即係我覺得。你可能去揾一個原因出嚟話點解要跟到咁貼，咁但係我之前都同大家講過我對美股個睇法啦。就算呢個星期翻嚟有少少升咧，佢都係要對嘅，因為我之前個睇法就係美股有兩個大嘅主題，唔理佢中間有啲乜嘢新聞流嘅一啲波動，呢兩個大主題係唔會變嘅。第一個就係個 rate up， 即係個息口點都要升翻上去，而家就證實咗哦，原來。我哋見到兩年期國債個債息已經升到去3.8厘樓上啦。咁兩年期之前都同大家講過，你攞兩年債息去估一個 rate hike cycle 最尾嗰個最高息率，通常係一個 underestimate 嚟嘅。你再睇個下年年初嘅個 rate hike expectation， 個 terminal rate 差唔多去到4.3、4.4厘度噶啦。息口會一路高，呢個高係一個懲罰性嘅高，即係代表住你普通嘅商家。你想要去借錢，你的成本是貴了，你普通的民眾你要去買一些 big item， big ticket item， 譬如說買車啊、買樓啊，甚至乎買一些貴一點的電視機啊，你要捱貴息，那這個已經反映了在一個真實利率的上升上面了。那個真實利率就是用個 nominal 的利率去減去一個通脹，現在的通脹大家都預期到是點 8.1%、8.3%， 但是個 nominal 的利率是越夾越高，咁即係話個真實利率所衍生嘅嗰種懲罰嘅效應咧，對經濟個反應應該係幾大嘅。咁呢個係其一 ，rates up 呢個對所有經濟參與者都唔係好事嚟嘅。第二個咧就係 profit down， 即係話咧呢一啲上市嘅公司又好，非上市嘅公司又好，佢哋要盈利做生意，梗係上游內貨個價係低啲，跟住佢加少少自己嘅技術又好、服務又好或者包裝又好。將呢樣嘢個溢價提高咗，再賣俾終端消費者。而家個情況就係因為個通脹上升嘅速度都仲係快，同埋個供應鏈嘅樽頸咧，我覺得到而家都唔係好完美地去解決咗。所以呢一啲公司佢面臨住最終嘅風險咧，就係我唔理佢喺成個價值鏈邊一個層面咧，佢面臨住嘅風險就係佢上游成本增加嘅速度。是快過他可以將這個成本 pass 給他下手或者他給終端消費者的速度。如果這件事是成為一個模式的話，即是代表著你以前做生意做得越成功，你的營運槓桿夠高，現在就是你做得越多蝕得越多，因為你的成本傳導的速度是不夠快的。這件事我覺得在第三季美股的 earning season 應該會看得更加清楚一點。有呢兩個大的因素去主導住美股咧，我就覺得就算佢有升咧，都係唔會話，都可能是短期夾一夾，都唔會話升到去邊度，都
其實睇咧就唔係咁好嘅。呢個都冇險可守噶咯，佢要即係六月嗰低位，即係星期二跌一跌，所有嘅技術關鍵位即係、就是、三大指數全部跌穿曬啦。所以你有呢啲咁波動嘅事，我諗攞個技術位去做一個指標，或者係做一個 anchor 就未必咁有意義啦。嗯，好，咁如果即係美股咧，有可能個險仲大過港股喎，會唔會啊？嗱，你哋個港股持倉比較低啲啦，咁美股又點咧？會係而家都係唔買啊？定係唔係 short 多？美股都係 short 多。你諗下，即係我哋之前一路同大家講 Facebook 係一隻垃圾股。咁你諗下，今年至今佢跌咗幾多少？都接近有冇三分二啊？有冇六成啊？都差唔多啦。呢啲真係垃圾。雖然我日日都要用佢，係啊，都冇辦法。首先佢營運就非常之差先啦。第一，第二就係佢無釐啦，跟住走去搞個元宇宙咧，真係好古怪。係佢咁，佢都預計咗有十年嘅，但係你改呢個名，跟住用一個十年之後先可能去 monetize 嘅一個 franchise。去吸引投資者手，投資者一定覺得個時間太長。你就係 short 個股啦。係啊 ，short 都唔係淨係我哋，我哋都睇咗其他啲基金嘅鋪排。加 short interest 嗰方面，主要係 short 啲大隻個股，好少直接走去 short 個 index。所以呢個都大家都可以參考下。short 個股大隻嘅，咁仲有空間咯，我都未要食股主啦，係咪？我覺得可以嘅，我覺得仲可以去一去嘅。但係即係就算我意思就係話，之前已經討論過幾次啦，即係但凡見到美股升翻上去，係咪已經牛市熊市結束，牛市開端？咁去到而家都，我覺得呢個 argument 都已經冇乜意思㗎。冇啦，冇乜人講牛市㗎啦，而家。我哋睇上個星期咧，其實跌得最慘嗰只咧，都唔係即係 Facebook， 係嗰只聯邦快遞啊。係啊，呢個都係一個壞嘅徵兆嚟嘅，即係佢已經講到明話會有一個衰退啦嘛。係啊，佢係最前線添啦，佢做物流噶嘛，係咪啊？即係佢無論係貨運啊嗰啲，即係大貴嘅好，貴嘅又好，平嘅又好。即係都唔能夠彌補互相嗰個。佢就話每個星期跌，每個星期跌啦，即係佢哋自己啲單，就係公布咗個上一季嘅嗰個盈利指引之後，佢就覺得個情勢係 deteriorating， 快速咁樣去變壞。呢個真係都唔係一個好好嘅預兆嚟嘅。係啊，所以就上個星期五咧，本身聯邦快遞跌咗成兩成幾啦嚇，亦都係令到個美股咧係受壓嘅原因之一嚇，亦都係觀望緊啦。今個星期咧個美股議息會議啦，咁啊嗱呢個係大家觀望咯。頭先咧就仲有呢個天然氣我就想聽嚇，咁雖然冇乜圖好睇。有冇天然氣嘅圖嘅咧？我哋睇啲咩噶？有嘅，但我唔知道你呢度睇唔睇。因為我哋用翻網上面嗰度，有冇網上資源啊？實有。我哋咁我哋試下啲 natural gas 不如你講咗先。天然氣你嘅意見係點？天然氣天然氣可以講，黃金都可以講啊。即係天然氣，我覺得歐洲個能源危機可能係即係點講啊？誇張咗。因為你看天然氣的價格我們用個 oil， 即是用個油的原油的 barrel 的 equivalent 去計呢，那就是最高曾經是在上個月尾的時候去到530元美金每桶，跟住就很快堆落去340元的了。這個是拿即是我當一桶的天然氣和一桶的油同樣的體積去比，但同時間你看回德國那個發電的成本都是用個 oil barrel equivalent 去計的話，一桶的德國嘅，即係當係一桶嘅德國嘅電發出嚟個成本已經去到1000蚊美金，喺八月份最高的時候。咁但係你要諗一諗，係咪成個歐洲冇咗俄羅斯就唔得咧？定係話捱貴成本好唔方便咧？同埋邊啲國家個受創係最重？邊啲國家其實唔係好關事咧？你將成個歐洲分好簡單上中下啦，即係北部、中部同埋南部呢幾個地區。咁北部嘅話，挪威自己係一個能源大國嚟嘅，都係一個天然氣大國嚟嘅。佢自己一個已經可以供給北歐三個北歐五國嘅天然氣嘅嗰個需求噶啦。咁你去到南歐嘅時候咧，葡萄牙、西班牙、希臘啊呢一紮咧，其實又真係同俄羅斯遠啲嘅喎。咁佢哋通常嗰個來源喺邊度咧？就係來源去北非啊，譬如話阿爾吉利亞呢一啲國家，甚至乎英國都有啲海底管道可以送過去南歐嗰邊嘅。咁佢哋又真係唔係好 care 你歐洲係咪禁運成個俄羅斯嘅天然氣入口？最傷嘅嗰一紮係邊度呢？第一個就係中歐兩邊唔到岸，包括咗咩咧？法國同德國，但係法國自己本身係一個核電大國嚟嘅。西班牙本身自己佢又有個火力發電，都係算係幾好嘅。咁如果你再睇去東少少呢一紮同俄羅斯最近嘅，
包括咗邊一啲咧？包括咗個即係波羅的海三國啦，包括咗波蘭啦，包括咗匈牙利啊，包括咗奧地利啊。呢一啲國家咧，其實一係就同俄羅斯有仇，我就算捱貴價，我都唔同俄羅斯你買。咁呢一扎自己已經有自己打算嘅。咁就算波蘭啊，佢50%嘅天然氣來源都係要靠俄羅斯，但係波蘭自己本身都係可以靠煤電去發電嘅。咁所以個依賴性咧，或者係個態度咧，係非常之堅決同埋立場鮮明嘅。波羅的海三國同樣地同俄羅斯有世仇嘅，咁就算捱貴價，佢自己都未必想去同俄羅斯再去買。跟住你去到中歐呢個部分啦，即係譬如話法國同埋德國呢兩個最大嘅巨頭。咁法國自己本身講咗佢係核電嘅，咁佢個政治立場都好鮮明嘅，就係同俄羅斯冇乜偈傾噶啦。德國咧就夾咗喺中間。所以整個你話、美國佬去支援烏克蘭，去將成個歐洲擺上台，咁其實真正俾美國佬擺上台嘅就係德國一個國家嘅啫，因為佢自己本身如果你計佢個工業嘅佔比咧，其實係好超乎比例咁樣去佔咗成個經濟嘅嗰個版圖嘅，咁所以佢對能源嘅需求其實係好高嘅。咁同時間咧，你又可以見到佢自己本身咧50%嘅天然氣靠俄羅斯，30%嘅原油係靠俄羅斯。咁所以喺呢一個時候，佢又冇得，即係佢可能如果信佢自己意嘅話，佢一定講話，不如唔好同俄羅斯搞到咁僵啦，不如我哋都同佢入口啲啊。咁但係德國雖然喺成個歐洲經濟上面話事，咁但係成個歐洲嘅外交同埋政治上面話事咧，其實就係法國。咁法國嘅態度就異常之鮮明嘅。咁所以我哋都將成個局去拆俾大家睇，你就見到。北歐可能就是靠北部的資源，南歐可能就是靠地中海和北非的資源，中歐有些自己國家靠煤電，有些自己國家靠核電，有些就情願去捱貴氣。真正去產生個能源危機的地方，我想就是主要是德國。德國這個國家的經濟的確都可以拖累整個歐洲的，但是個問題就是如果德國都可以去將佢個生產鏈去外移去其他嘅地方，你外移去南歐又好，外移去北非又好，或者甚至乎外移去中國都好，咁即係話佢而家個成本上升嘅嗰個壓力咧，都可以減少啲。咁當然成個產業鏈去外移係需要一個好長嘅時間。咁但係我就覺得係同之前講到世界末日啦，即係好似完全要停曬電，冇天然氣搞唔掂，成個歐洲要即刻拉閘限電嘅時候，我覺得。是好像誇張了一點，即是天然氣升多了的了，之前它不是530元兌到它330元、即是已經兌得那麼快了，所以我覺得這個天然氣來緊的交易的邏輯呢是比較複雜，不會說好像之前那樣不斷夾，那你如果是上年11月的時候開始去 long 歐洲天然氣 short 美國天然氣的時候，你到今年為止你一路都是賺的，但是問題就是有沒有這麼厲害的有人是反轉，即是怎麼說，有人是即係呢個歐洲天然氣同美國天然氣，如果你係講過去由上年11月數翻10年咧，其實佢哋上下嘅波動係非常之有規律嘅，即係可能上歐洲天然氣個溢價可能係50%，跟住到呢個位佢就會懟啦，跟住反方向嘅。誰即是歐洲和美國天然氣的價格是反方向，即是一個升就一個跌，一個跌就一個升，你可以這樣說，它可以當是一個 arbitrage 的對象的，即是歐洲天然氣通常是會貴一點，但是沒多久它又會 converge 的，和美國天然氣的價格，所以很多的 range trader 或者 arbitrage 就其實用這種方法去 trade 歐洲和美國天然氣的，但是去到上年11月的時候，第一波已經將歐洲天然氣的價格揚了去 100% 樓上了，即是個溢價嗰波已經夾死唔少啲呢一類嘅一啲 hedge fund 嘅啦，咁去到今年咧，我諗啲 hedge fund 如果做 trend following 嘅時候，佢 keep 住去 long 歐洲天然氣 short 美國天然氣咧，其實一路都有賺，但係去到而家呢個位置咧，我就開始有啲懷疑個邏輯仲行唔行得通啦。咁即係如果大家之前係靠呢一種玩法去賺錢嘅話，我都建議大家開始要變得小心啲啦。而家因為咧天然氣之前個能源危機咧就係同個戰事有關啦。咁即係有朋友問呢個問題 ，K 就問：如果忽然之間烏克蘭有好消息，咁戰事會唔會即時影響物價，進而影響加息同股市預期？哇！即其實呢個太多假設咯，嗬。冇啊！你戰事好，你第一樣嘢就係沽天然氣㗎啦，你冇得諗㗎啦，你係咁沽佢㗎啦，係啊。咁而家烏克蘭嗰邊個進展都幾好啊嘛，咁俄羅斯又話有意想快啲去解決，
成個紛爭嘅，咁 OK 啊，咁睇下佢哋係咪真係可以即係烏克蘭可以打到俄羅斯無話走之力之後，俄羅斯出嚟傾啦，大家坐低傾啦。咁但係我都唔知道年尾之前會唔會搞掂、啊。所以太多嘅假設啦，知道假設係咪真係完咗個戰事啦？點樣完法啦？佢哋傾咗啲乜嘢啦？咁即係依個可能係對於投資嗰個部署咧，即係你好難假設到咁多嘢而得到個結論咯，嗬？係係，你哲學假設。只是一個而已，你多過一個假設，其實整個推論就已經沒有太多信息了。是的，好，那我們看到Chan就說恆指軟著陸都不是恐慌性拋售，沒什麼關係，即是著了陸已經橫行躺平了多久？躺平了，躺平了一年，在那裡Sir而已，在那個離地上面Sir，Sir滑梯了一年。那我先跟觀眾打招呼先，小氣方丈Andy的早晨，那Ho Yen船頭就在這裡，Ray披著牛皮的紅披，而家都冇人披住牛皮啊！全世界都喺度熊市裏邊，嗬。Ronald 喺度啦，速冤，Will 花開堪折直須折，咁都好似啲對聯咁嘅。Rocky 啦 ，Ann Young 啦，即係佢話好耐冇見 James 喎。Carol 啦 ，Mini 通常James 同埋 Dennis 一個月一次到咯，嗬。咁啊 ，Mina 呢度啦，白狼啦，6690點睇？我哋睇下啲個股好唔好？我哋望一望啲個股。今日啲個股有啲都喐嘅，唔係話即係完全躺平嘅，已經冇個市跌多咗添啊，直停。即係可以自駕呢排咧，佢上個星期有幾日升過嚟，我哋有啲朋友喺度問，唔知點解。咁本身我哋覺得呢一類咧，就係同內地樓市個相關度比較大啲、但係內地樓市咁衰，佢又唔算衰喎。唔係佢喺內地個定義，我諗同喺港股 H 股嘅定義就好唔同嘅。佢自己本身內地嗰邊個定義就係年年增派息。咁你十年之後個派息差唔多係一倍咁點解咁勁咧？佢啲生意如果唔好嘅話，點可能年年增派息？之前個樓市的確係個紅牛市之中啊嘛。咁佢之前喺家電呢一方面嗰個reputation 都幾好嘅。咁所以，但係去到港股呢邊嘅話，我哋就未見到佢有好大嘅一個派息嘅增加咯。所以佢喺 A 股嗰邊嘅嗰種吸引力，我諗喺 H 股呢邊就未必真係可以複製到。好，咁呢個就係即係少少嘅意見啦嚇。另外小氣方丈就話：阿 James 講兩句咧，佢即刻個心有曬方向，啲方向係啊，呢個向下嘅方向係咪啊？PC Hunter 喺度啦，作壁上觀最實際。二姑婆早晨，咁啊一嚿雲早晨啦，渣渣早晨啦。咁啊披著牛皮嘅熊就話3900咧係因即係九倉啊揸住嘅。我有少少懷疑係咪仲揸住啊？即係九倉仲揸住幾多隻三？九倉應該都仲有幾多嘅？係嘛？哦，係你冇錯，你咁講冇錯，我記得啦。佢嗰陣時嗰隻物管好似都係要問九倉去攞咗個 approval， 即係佢先去嘅。2018年之前，九倉係唔俾佢隻物管分拆嘅，因為賺得幾多啊嘛。但九倉冇因為咁樣而升喎。冇。佢嗰哦，你咁樣講我醒起啦，係因為嗰陣時有參與佢個 IPO 嘛，係啊。係啊，咁啊嗱，另外阿 Eric 喺度啦，阿虎喺度啦 ，A 聽就問美股九月調整係咪到尾聲，可唔可以將防守股好似 UNH 同麥當勞換成科技股嘅 Mega Cap？ 好似哇驚啊！你咁樣就真係驚啦！我始終都係覺得，即係我哋頭先我頭先嗰個態度，我諗過去嗰個零月都係咁嘅態度，就係、是、即係兩個大前提 ，rich up profit down 呢兩個大前提底下，你要去搏啲 high beta 嘅，搏啲增長嘅，我始終都係覺得有啲驚啦。反而佢繼續防守都仲 OK， 係最好就唔好揸。唔係嘅，咁可以好多嘢可以做嘅，即係你 volatility 嗰方面都已經有好多嘢可以做嘅。係啊，因為咧我都明佢嘅，哇！你知即係微軟殘到咁樣，我都好想買咯。唉，一個請問對 Tesla 有咩睇法？不如一堆電動車啊 ，Tesla 我哋又講一講啦。係 Tesla， 我覺得 OK， 冇乜問題。只要 Elon Musk 唔好再搞太多嘢，好難噶呢樣嘢。係咁，但係你，我覺得即係佢個定位始終都係好過啲新能源三寶啦。即係新能源三寶而家越睇越係覺得個勢有少少頹啊。當然你都是講佢一個月可以量產萬零架，咁有啲已經唔得啦。有啲如果你計埋七月份嘅時候，咁我覺得最大一個問題就是我諗今次個新能源拋售潮可能就係理想開始先嘅啦。點解理想自己跌得咁金呢？咁佢個總裁咧就喺公開市場上邊七月份嘅時候連住減持咗兩日。兩日之中咧，將佢自己嘅持股減少套現嘅錢咧，差唔多係9900萬港紙度。
而呢條友佢唔係個創辦人啊嘛，個創辦人個名真係叫理想啊嘛。係。而呢條友自己喺理想嗰邊，即係個總裁喺理想入邊代住嘅人工咧，上年係8750萬。咁好啦，佢一邊賣咗9000多萬，另外一邊佢代人工一年都有8750萬。咁點解突然之間要將佢持股沽得咁狠呢？嗯。咁就唯有係兩種解釋。第一種解釋就係可能佢就嚟唔做啦，可能就嚟要換人啦。咁第二種解釋就係佢覺得佢自己份人工代唔得耐咯，即係代唔得耐個原因可能就係因為間行嘅生意就唔係話咁掂。咁係啦，所以我公開市場上面有持股過咗咁就期，我咪 cap 住啲水先咯。咁呢、這個呢、嗯、兩個都唔係令到人覺得個信心好強嘅一個徵兆嚟嘅，即係我哋之前都講過，新能源汽車其實喺廣告上面嗰種誇張嘅手法，其實已經為人詬病咗一段時間㗎啦嘛。咁如果你係講新能源三寶，而唔係話好似話比亞迪啊，或者長氣，甚至廣氣，甚至係吉利嘅極氪呢一啲嘅車廠咧。他們其實自己的技術是有領先的一個 edge 在度嘅，咁但係新能源三寶咧，佢哋行嘅全部都係一種比較落後少少嘅一個增幅器嘅一個增程器嘅一種驅動模式，即係呢度有一嚿電，咁呢度有一個增程器，咁去到最出邊嗰個發電器，用個摩打去帶動個車轆，呢一種模式咧就唔係話和聯動嘅一個模式。咁你叫呢一扎嘅新能源三寶去而家 upgrade 佢個技術模式咧，對佢嚟講係一啲興趣都冇嘅。咁、嗯、尤其係理想自己個創辦人其實就喺我唔記得係上年定係前年啦，就係公開喺一個場合上面去串嗰班做技術嘅人，就話呢班粗狗技術啊，即係話你唔好成日過嚟同我亂講嘢。即係佢哋自己個思維咧，就係互聯網模式。佢淨係即係佢後邊嗰個 source code 個 coding 咧，個後台個 coding 咧唔係好緊要，最緊要個 UI 設計得好。咁好多互聯網模式嘅嗰個思考範圍都係咁樣樣。咁所以佢哋嗰架車咧，你見到哦，理想好似真係好獨特喎，好原創喎，售價30萬樓上。咁但係佢哋個底盤咧就有少似 Honda 嘅，佢成個車嘅構造咧其實有少似那架最安全的車叫什麼？那架安全系數最高的車。哇，你考我真的不識的。那架叫什麼？是日本的。不是歐洲的那個Volvo。Volvo 的那個 XS30。你看到那個造型是像的嘛。即 我覺得它是用這種互聯網思維加上大量的廣告和一定的產能提升。咁就令到個市場對佢個估值係高咗啲，咁所以你先見到哇，原來六七月份嗰陣時理想可以升到夾得咁勁，咁但係去到而家呢個地步，我覺得啲傳統車廠嘅對新能源製造嘅，即係我哋頭先講，包括咗吉利啊、長氣、廣氣或者比亞迪，佢哋全部都係用嗰種聯動模式去推動，或者係純電模式已經開始生產緊，咁即係話你落後少少嘅技術咧，喺嗰啲傳統車廠嘅層面嚟講。是即係你冇得同佢哋爭嘅，你將個 UI 打造得更完美都好，咁其實嗰啲傳統車廠始終係有一啲 edge 喺度，咁所以喺呢一個大環境底下，佢哋又始終捱咗7-8年咯，都未見到個產月嘅產能係多過20000架樓上，全部都係10000架，有啲甚至10000萬都唔夠。咁理想自己本身有一個理想灣停產嘅嗰個事件，令到啲人嘅觀感好差。咁所以就係咁對咯。我就對新能源三寶個態度就係比較保守啲啦。佢而家呢個位置，但係比亞迪始終都係比亞迪。比亞迪就好啲嘅，始終都係比亞迪，始終都係比亞迪。不過就即係有佢其他有因素啦，即係股神沽貨嗰啲問題。係。咁啊 ，Tesla 有 Tesla 問題啦，就最好Elon Musk 唔好亂咁講嘢。如果佢冇嘢講咧，就會都係 OK 嘅嚇。咁你呢個就答咗我哋即係新能源嘅問題啦。咁啊好多即係YouTube 呢一邊咧有華盛嘅朋友咧問問題喎。咁啊 A 胎就問咧，而家係咪做美金定期嘅算？咁咧嗱，美金定期啊啲息啊高咗啦，其實港紙定期都高咗㗎。係都高啊，邊間啊 ？City 最高啊嘛，我記得有係最高可以去到幾多啊？二點幾呢三？美金定港紙啊？港紙，但係佢係咪全期即係一年定係得3個月嗰只？因為之前嗰啲咧，淨係準備做3個月噶嘛，即係高息嗰只。係，我唔知呢個要去望一望。咁但係2-3厘啦，當2-3厘係咪高過你放租啊？即係個租嘅yield都已經低咗啦。
咁所以就係咪係乜個選擇呢？如果做定期，可以係一個選擇。其實你喺而家個市，唔係話而家所有嘅市之中，你選擇將啲錢擺落去cash equivalent 嗰度，其實就變相等於你係 short 緊啊嘛。係啊，所以如果我年紀夠大咧，即係我就去申請嗰啲銀債好嘛？哦，過幾年好啦，嗱有朋友就問啦嚇，喺華盛通嘅 app 嗰度就問。而家是不是時候部署中長線投資科技股的基金？中國人內地還是美股？中國的，我想他真的買 A 股好還是買美股好啦？ ESG 的基金是不是可以呢？哇，這個很大的課題啊。是啊，我覺得可以的，但是 ESG 基金可以 ESG 啊？是啊，ESG 這個話題就不好了。你說其他科技股，我覺得可以在低位開始都冇乜特別嘅。但係要好長線咯，你諗下頭先阿 James 話長線，即係而家即係短線啊，嗰啲 mega cap 都仲係一個弱勢，係啊，唔使心急咯，嗬。係 ESG 我就覺得係有少少變咗一個 pseudo science 啦，即係你 G 呢一 part 其實我哋不嬲都睇噶嘛，你 governance 呢一 part 你管理層有冇逆價，其實對佢個估值好緊要噶嘛。你 E 同 S 呢一 part 你諗下 Tesla 都已經揮出咗嗰、那個俾人拋出咗個標普500嘅 ESG 指數啦。反而是 Shell 是可以榜上有名的，你又知道其實個中間個輪選的過程有少少搞嘢啦。即係尤其你而家睇翻，由於個能源危機，我諗歐洲嗰邊嗰個 RED 1 RED 2個進程一定會拖慢，即係要搞綠色能源個進程又會拖慢。咁呢啲我覺得對成個 ESG 嘅嗰個觀感都未必好。當然你 ESG， 我想如果你是講啲 buy side 嘅基金，歐洲那邊的 buy side 基金，尤其是啲巨型 buy side 基金是很看 ESG 的，咁但係我覺得而家個 ESG 個 sentiment 已經跟之前爭好遠嘅啦，已經。我覺得市場是重新去審視緊 ESG 究竟是值幾多咯，即係淨係呢個概念就究竟是值幾多少？係，我覺得特別是響即係能源危機咗之後咧，似乎大家對 ESG 好像有啲敬而遠之咁樣，係啦。咁我哋都好耐冇聽過主席講碳中和呢樣嘢啦，有一段時間冇聽到。咁我哋見到有位Wing 新風咧，亦都係俾咗個 like 咧華盛嘅呢一邊嘅 YouTube 啦。好啦，嗱，另外咧今朝早咧我哋見到內需股咧，百勝中國咧係跌得多嘅，但係呢部分嘅內需股咧。特別是香港這邊就憧憬啊，那個即係叫咩啊？係嗰啲開關，開關嗰只乜嘢咩啊？嗰、那個周大福幾多號啊？唔鬼記得添，我都唔記得。周大福1970係咪啊？唔係喎，總之一啲同開關啊即係零加七嗰個概念相關股咧，好似今朝早升得幾好。咁但係咧就1880咧，仲有另外一個咧就因素咧，就係佢入咗嗰個深唔係係港股通裏邊。係。是不是入了港股通，是但是今早上它是跟著市都是跌超過2%的。但是這一隻呢，我記得它上市之前就請教過 James 的，當時他就說James 就說可以是抽的，就可以 cash 抽了。現在其實它上市之後呢，它除了第一天是升之外，其實之後呢都是即以綠色即是陽燭為多的，陰燭其實只有幾天舉好啊，這一隻是不是即係大行對佢睇得係幾好嘅，但係我覺得大行對佢睇嗰個盈利個預期咧，尤其下半年個盈利預期睇得太過樂觀啦。因為照啲即係 follow 佢嘅大行唔多啦，但係照啲有啲 follow 佢嘅大行嗰個預計咧，佢喺今年下半年第三、第四季嘅嗰個盈利增長速度都可以令到全年個盈利增長變咗接近50%。咁你諗下佢過去嗰幾年啦，2019至20、20至21、21至22，咁呢三年之中，20至2130%，19至20同埋21至22，呢兩年都接近50%。咁20至21嗰陣時，20至21好明顯就係因為個疫情所影響到啦。咁嗰一年就30%嘅啫。咁但係我哋去睇今年嗰、那個疫情嘅影響，其實都唔細嘅喎。21至22成個21年，其實在內地嚟講，疫情嗰方面的防控就有少少風平浪靜。今年就此起彼伏嘅，咁真係我唔知佢哋點解會睇到咁樂觀咧，即係都高過1920即係高過2021嗰一段時間，
38% 嘅按年增長添。咁其實咧，內地防控咧，佢可能冇咗啲海外嘅消費者啫，佢內地都唔可以互相去旅行，係咪啊？可以可以，有啲地方係要去如果你係高風險地區過去係要隔離噶嘛。嗯，係啊，即係譬如話，我記得之前我唔知而家有冇變。之前你如果由香港直飛去武漢，你個隔離嘅時間好似係52日定係幾多日？42日定係52日？即係係可以城市同城市之間個隔離嘅時間係可以咁多嘅。咁、當然香港係唔同啦，香港算係一個離岸嘅一個地區啦。咁、但係海南呢個地方大家都知道，佢其實捱咗一陣嘅嘛，即係捱咗都差唔多成個月。上個星期先開始宣布話，又即係當係有秩序地開始去平復翻，或者係恢復翻正常。咁我就覺得啲都係咁講，大行比佢個預測太過樂觀，所以呢一隻到而家咁樣，我就覺得中性啲啦。中性啲係啦，咁就以佢上市之後咧，今日嚟講咧，佢單日算係跌得都幾多㗎啦嚇，跌成即係從高位到而家都係一個陰足啦，同埋而家咧做緊今朝早以嚟低位嘅173蚊嘅，跌咗4%，都可能趁好消息出貨係咪啊？即係既然入咗個深港通裏邊嘅港股通名單啦嚇，咁咧有我哋見到啦，係啊，多謝曬即係今朝早觀眾啦，有船頭車啊 Tony 啊 Vincent 啦，多謝你嘅 like 啦嚇，阿 Eric 啦。咁啊，另外Dragon 啦，佢幫啊，係1997係咩啊？哦，係1997揸住嗰只3900，係啦。咁所以今日就帶動或者1997咧，就兩邊受惠啦。本身佢就係好多即係收租物業嘅，咁啊就有一個即係0+7嗰個憧憬。咁啊，今朝早咧逆市升成2.6%啦嚇。咁啊，另外仲係揸住只3900，咁都算係威啦，即係揸到啲內房股而唔使輸嘅。阿 Sorry 早多謝 James 嘅分析同埋即係講解嘅，好啦，咁啊今日咧唔該曬 James 啊，多謝曬你嘅，即係唔係我佢下個月上嚟咧就20大噶啦，到時真係可能會更加多嘢講咯，可能少嘢講啦，可能少啲嘢講唔敢講定係咩咧？好嗱，咁啊記得咧，如果有興趣嘅話咧，亦都可以咧就係睇一睇下我哋華盛呢邊嘅專屬開户優惠嚇，專係咧俾 Invest Talk 嘅，咁啊詳情咧可以留意翻我哋呢個 QR code 啦，同埋下邊嘅 link 咧有啲咩即係著數嘢啦嚇，而家九月中咧九月嘅優惠咧就仲有少少時間可以俾大家去申請嘅，咁好啦，我哋今日節目時間差唔多啦，咁我哋稍後好快翻嚟咧，會有 AI 炒股攻略，一陣見，拜拜。拜拜。